新疆係位於中國嘅西北面，而喀什市就係新疆或者叫做南疆嘅一個主要嘅城市。遊客嚟到喀什市，或者都會選擇去一個嘅城牆嘅地方。呢個城牆其實係政府起嚟去迎接遊客嘅。當然就有啲嘅表演嘅節目就喺呢個嘅城牆嚟到舉行，裏邊可以見得到維吾爾族人嘅服裝啊，佢哋嘅音樂啊，或者佢哋嘅舞蹈啊，都可以喺呢個嘅節目當中嚟到見得到嘅。嚟到喀什，要想了解多啲維吾爾族人佢哋嗰個日常生活，其實應該都要係踏足下佢哋嘅街市。入到佢哋嘅街市，唔單止見到佢哋去買賣生嘅牛羊，甚至有駱駝添。除咗買賣之外，亦都見到呢度有好多居民嚟到街市裏邊咧剪髮。喺呢度唔單止會買賣生嘅牲畜，亦都會有賣熟食。嚟到街市，其實當然唔會少得有一啲唔同嘅生果會賣啦。佢哋亦都有好多佢哋日常嘅用品，啲乾貨售賣，或者啲廚房用嘅一啲器皿都有得賣。甚至有家私啊、梳化啊、地氈啊，同埋一啲衫啊，一啲日常生活嘅物品呢，都可以喺呢度揾得到嘅。了解新疆人民嘅生活，其實一定要走入佢哋嘅住嘅地方嘅。我哋通過一條千年古街，叫做吳斯堂博爾，嚟到慢慢喺呢個城市裏邊呢，嚟到走入呢個橫街窄巷，睇下佢哋嘅人啊，或者睇下佢哋一啲生意啊、一啲鋪頭啊，係賣啲乜嘢啊咁樣。喺呢度都見到一間叫做百年老茶館。經過好多唔同嘅建築物，其實都睇到佢哋好多唔同嘅門口嘅一個設計。我諗呢個其實都係佢哋維吾爾族人佢哋啲傳統嘅一啲嘅裝飾做嘅門口。經過好多唔同嘅地方嘅街道，其實都見到好多小朋友。你望到啲小朋友嘅樣子，你都會覺得佢哋係有啲好唔同，佢哋係新疆人，所以嘅面口都係比較似好似一啲西方人。
而跟住呢，就要走到一個呢比較舊啲嘅地方，佢叫做呢個喀什噶爾古城。叫得做古城，當然建築呢係好耐歷史。見到呢有啲嘅屋呢都係冧咗嘅，有啲見到係重新修葺過。住喺裏邊嘅人可能已經係住咗好長嘅時間。行到去古城嘅一個末端嘅時候，都見到一個嘅鐘樓，四面刻咗一啲中英文對照，係講關於呢個嘅古城呢，就係喺16世紀已經存在啦。喺2009年呢，政府就用咗超過70億人民幣呢嚟到係對呢個古城呢就重新有啲嘅修葺啊，嚟到完善佢嘅設施，嚟到改善民生。個鐘樓呢，就喺2012年5月呢，就立咗喺度嚟到去紀念。喺喀什市裏邊，其實都有一個嘅博物館嘅，不過呢個博物館呢，就唔係太大，但係佢都記錄咗呢個維吾爾族人好耐以前嗰個生活嘅模式。穿過呢個城市，亦都見到有一間嘅清真寺，亦都路過有一間嘅小學。不過出邊呢，就有好多嘅欄杆圍住。呢度係一個英國駐新疆喀什領事館嘅舊址。喺呢個領事館嘅舊址嗰度都有一棵嘅樹，已經有150年嘅歷史。1908年呢，已經係喺度㗎喇。現時呢，已經係一間嘅食肆，不過裏邊嗰個裝修亦都係有維吾爾族人傳統一嘅模式。而去到某個位呢，有好多人聚集，啲居民係必須要參與呢一個國家預備露天嘅聚會嘅。喺左近都有一個嘅中西嘅國際貿易嘅市場。呢個中西貿易嘅市場唔算太大，但係亦都係有好多嘅唔同嘅貨喺呢度有售賣嘅。跟住我哋都嚟到一個香妃嘅陵墓，呢個都係好耐嘅歷史。喺裏邊都見到有好多嘅墳墓，除咗香妃以外，可能亦都有好多啲家眷。我哋都去到一個嘅地方，叫做 N39。其實呢個 N39嘅意思就係北緯39度，貫穿咗成個嘅塔克拉瑪干沙漠，由東到西。而家只係去一個最近喀什市嘅一個嘅點，遠遠望到一個好長嘅呢個棚呢，其實係廁所嚟嘅。單係呢個沙漠嗰個闊度，約莫係有1000公里，佢係僅次於呢個撒哈拉沙漠嘅。
呢度叫張軒公園。張軒其實就係中國去出使西域嘅一個嘅官，或者係一個探險家。呢個公園都係紀念佢呢一個嘅功績，開拓西域，開拓咗早期嘅一帶一路。呢個係林則徐。其實喺呢個張軒公園都有好多歷史嘅一啲嘅人物資料可以參觀嘅。張軒公園好大，其實都可以花一段時間係慢慢嚟到去好悠閒咁樣去參觀，去行下周圍，有啲展館啊，有啲文物啊等等。四日環境都適合嚟到去影相，一個好靚嘅一個公園，好靚嘅花，有好多個亭台樓閣，亦都有湖水。安排咗參觀一個地方，可以見識下好傳統維吾爾族人民佢哋喺屋裏邊一啲嘅佈置，同埋亦都去咗一個家庭喺一啲較為遠啲嘅一啲嘅地方，佢哋嘅住宿嘅地方裏邊睇下佢哋嘅生活嗰個環境係點樣樣，招待探訪嘅人，拎咗好多唔同嘅食品出嚟去品嚐，又見到一對維吾爾族人嘅家庭嘅一對嘅兄弟。喺晚上呢度嘅地方嘅政府都係有一啲嘅節目嚟到去俾遊客嚟到參觀，了解呢個民族喺啲婚宴上邊佢哋呢個服飾啊係點樣樣。再夜啲嘅時候，佢哋都砌咗一個嘅營火。當呢個營火係燒着嘅時候，亦都有佢哋嘅人嚟到去跳舞，係一啲傳統新疆嘅舞蹈。喺晚上都嚟到喺喀什市城市中間嘅一個湖嚟到去休息，有好多市民都坐低嚟到係去好悠閒咁樣欣賞呢度左近有一啲嘅燈飾。除咗喺呢個公園嘅建築物有啲燈飾之外，亦都遠遠係見到喺四圍圍住嘅一啲高樓大廈，同樣都有啲嘅燈飾嘅表演。喀什市嘅旅程就喺呢度結束啦。